UK test 啦。咁而家咧就等緊入場，咁因為未夠鐘，咁個場地係咁嘅。咁考完話俾你聽嘅結果係點？大家好啊！我好緊張嘅，啱啱考完出嚟啦。咁我感覺上咧，我應該會合格嘅。咁而我啱啱咧都 log in 咗咧喺呢個 Life in UK Test 嗰個 account 度咧，我睇咗啦，我合格啊！咁我好開心啊！我咧都用咗20幾個鐘咧就係溫嘅，但係我唔係日日用係咁不斷咁多個鐘去溫嘅喎，我係可能1-2個鐘啊，或者幾個鐘啊，所以我都係沉醉咗喺1個月時間度，冇逼自己咁大壓力，所以咧我都慢車邊要得啦，所以我都有啲感動啊！但係我希望大家咧都同我一樣加緊步伐，我哋完成第一個任務 Mission Complete。而家準備我哋下一個 mission 就係要考英文，咁所以咧我希望個個都有機會係攞到好成績。好，等我同大家講下點樣去 book Life in UK Test。首先呢，就走去 Google 個網頁嗰度搜尋一下Life in UK Test 嘅 booking。咁你會見到呢個字 click 入去，跟住咧就見到 gov.uk 下低有講解 Life in UK Test 噶啦。咁咧我哋 book 嘅費用咧就係要50磅嘅。咁而你 detail 要 prepare 啲乜嘢 test 啊，或者需要啲乜嘢嘅文件啊，咁佢以下都有講噶啦。咁呢個準則咧就係話45分鐘內咧就要答到24條問題嘅。咁你嘅 book test 咧，你要準備咗你嘅 email address 啦，你嘅信用卡啦，同埋你嘅 ID， 即係 passport。咁開始啦。咁你入到呢個版面之後，你會見到有一個YouTube 片段，你可以自己 click 入去睇嘅。咁跟住我哋就去 book 嗰個 test， 咁要準備翻頭先講嗰幾樣嘢啦。咁就 email address 啦，你個地址啦，你嗰個credit card debit card 啦，咁同埋你需要嘅 passport 啦，咁你就可以開始噶啦。咁首先你要去呢個版面度 register 咗，咁你 register 咗，你就可以去登入，跟住就去 book 你個 test 噶啦。揀翻你就近嘅市場、日期、時間就得。Hello， 大家好啊！咁頭先咧，大家都睇到我錄製嘅片段啦，就係關於呢個登記 Life in UK Test 嘅 booking。咁我要提一提大家咧，你喺登記嘅過程當中咧，你嗰個國籍咧必須要留意下。如果你係持有 BNO passport 嘅話咧，你個國籍嗰方面咧就係揀 British National Overseas。就如果係特區護照嘅話咧，就揀翻 China。咁呢個必須要留意下，唔好揀錯啊，會影響到你登記，同埋當你去考試嘅時候都會有出錯㗎。咁第二樣嘢咧，你就要注意啦，你個 passport 無論係特區護照定係 BNO， 請你哋務必都簽晒名。你嗰啲簽名係根據翻你平時譬如你嘅租約啊，你銀行簽名類似啦，簽翻嗰個一模一樣嘅落去嗰本 passport 度。因為點解呢？之後我講嘅嘢你就會明白點解噶啦。好，咁我哋講翻啦。嗱，我當日登記咗之後，我要做啲咩準備啊？咁我登記咗話要 book 咗嗰一日3月13號14點15分，即係2點15分去考啦。咁你要記住，你要到去場地之前你要早30分鐘去到場嘅。好啦，咁我而家繼續講翻我嘅準備係點樣去溫呢個 Life in UK Test 啦。咁坊間咧有人咧好心地咁樣咧就做咗一個叫 Life in UK Web。咁喺個 Web 上面，無論你係用手機、用電腦，你上到去嗰個 Web 嗰度咧，你會見到有個叫做 Exam 1至到17。咁就每
個 exam 有24題㗎嘛，咁你咪一路温一路試嗰啲 multiple choice 咯。咁你有晒印象之後咧，你可以再睇埋我而家加埋俾大家喺資訊欄見到嘅精簡版嘅 notes 啦。咁你都温埋佢啦。咁你話你需唔需要買本書咧？就因人而異啦。如果你中意讀書本嘅話咧，你可以買嘅。但係我又覺得如果冇咁嘅必要，因為呢個考試買本書翻嚟擺，你以後都唔會用噶嘛。除非你好中意考翻自己過往讀咗啲咩啦嚇。我咧就喺個 web 嗰度咧去 practice 自己認識所有佢想我哋喺英國嘅生活嘅會係啲乜嘢咧，我都覺得足夠咯。因為喺嗰個17個 exam 裏面 total 都400零幾條噶啦，都問咗好多嘢噶啦。咁都90%有貼得準喺呢個考試嗰度噶啦。咁所以讀埋個 notes 咯，你會參考埋個 notes 咯。我就係用咗幾耐時間，我用咗我零碎啊，每個禮拜可能幾粒鐘咁樣計埋一個月，可能儲埋得30零個鐘咁上下啦。我覺得你不斷去集中揾幾個鐘咁樣坐喺度不斷試咁就得㗎啦。multiple choice 嚟嘅啫。咁好啦，咁到當日考試嗰日啦，你到咗場地嘅時候啦，你記住要早30分鐘到場啊！你考前30分鐘啊嚇，咁就入到去咧，有職員會問你咩名啦，咁你攞出你個 passport 出嚟啦，跟住咧佢會做一個好似海關嘅安檢啦，就會檢查你耳環有冇帶到耳環或者耳機啊，有冇啲金屬物品、頸鏈啊、腳鏈啊、手錶啊嗰啲嘢。咁check 完晒之後咧，佢都會俾個 locker 鎖匙你嘅，咁就鎖翻你自己私人物品啊、手袋啊、銀包啊、電話啊嗰啲嘢咯，或者你除低手錶啊嗰啲咁樣咯。咁就擺好咗之後，你又叫你坐埋一邊等啦，咁等到咁上下咧，有人叫你入個細房。個細房做乜嘢咧？個細房另外一個職員咧，又係問你叫咩名啊，你出生年月日啊，跟住你係咩國籍啊，跟住再問埋你一樣好重要嘅呢樣嘢咧，必須要答啱下，就係話佢問你，你知唔知你嚟做乜㗎？我嚟考 Life in UK Test for Settlement。For settlement 係定居用嘅。咁好啦，咁跟住問完啦，你又出翻去出邊坐啦，咁又要等你差唔多夠鐘啦，嗰啲職員就會叫你入另外一間大啲嘅房。嗰間房咧就類似好似一間 library， 一個位一個板間咁樣，一個台電腦一張凳咁樣，一個如是咁樣咯。咁咧嗰日咧，我大概係用咗15分鐘度啦，我就考完行翻出嚟。點有啲人可能快啲嘅嚇，咁因為我都俾個心理準備你哋。當你猶豫答嗰條問題嘅時候咧，你可以咧撳嗰個有支旗仔俾你棘咗落去，即係我呢條跳過咗唔答住，我翻轉頭先答啦。我而家冇心即係知道嗰個答案係咩，咁跳過去另一條咯。咁當你答晒答到最尾嗰條啦，你又要翻轉頭，你邊啲插咗旗仔未答嘅，你就要翻轉頭答咯。咁我都會有猶豫嘅時候噶嘛，咁我咪就翻轉頭答嗰3條咯。咁答完之後就出門口。咁出完門口之後咧，就準備去上翻 login 翻 check 翻我嗰個回收出嚟有咩成績啦。咁同大家講，成個過程要考嘅俾45分鐘時間你考24條嘅啫。咁但係你哋必須要答啱18條，唔錯得多過6條，咁你就會合格㗎啦。咁當
然我又唔會知道我自己究竟答啱幾多題，因為佢唔會有答案俾你，你考完就係考完㗎啦。咁跟住你就同職員講話，我考完啦，我出門口啦咁樣咯。咁啊有啲人又要耐啲嘅，有啲人又快啲嘅。咁總之佢俾足夠時間45分鐘你考24條啫喎。咁好啦，咁又跳翻我講出門口啦。咁我跟住就 log in 翻我個 Life in UK Test 個 account， 然後就 check 啦。咁啊 check 到我 pass 咗，咁好開心咁樣呢件事，因為都努力咗好多啊，因為都有啲即係心理壓力，自己都有陣時咪書嘅時候咧，都會覺得哇好辛苦啊，點解記極都記唔到入腦嘅咧？咁樣可能年紀問題啦。咁啊跟住都真係幾絞盡腦汁，有陣時真係唔明點解咧？因為咧你去到個會場嘅時候，佢俾你嘅問題同你去嗰個 Life in UK Text 個 web 裏邊嘅問題咧係有出入嘅喎，係同一個問題同一個答案，但係佢用嘅方式唔同咗咯。咁啊，譬如佢會將個答案寫咗喺條問題度，佢只係問你係啱定唔啱啊 ？Yes or no 啊咁樣咯。咁佢有 multiple choice 4揀1或者係4揀2咁樣，或者係2選1咁樣啦嚇。呢啲咁樣嘅 for example 啦。咁當然考完啦，呢個過程完成晒啦。咁我可以話俾大家聽，用多啲時間去溫咯，因為因人而異啦。入去考之前，你會有一樣嘢，佢會你哋個名嗰度咧簽翻個名嘅，即係你應該係當 sign in 咁啦。咁但係嗰個簽名好重要喎，因為咧嗰個簽名係要對翻你本 passport。頭先我咪叫你一定要喺 passport 度簽名嘅。如果你而家係去到個會場嘅時候考試簽嗰個名同你 passport 嗰個唔對咧，你就唔能夠去考試㗎啦。所以一定要記住 passport 個簽名一定要同你個去到現場簽嘅名一樣啊嚇。同埋咧有啲人咧攞咗或者點講咧renew 咗新嘅 passport 嘅時候唔記得翻喺個 passport 簽名咧，你記住而家就要簽定㗎啦。咁就係咁多啦。咁就其實要講翻有邊啲人係可以唔需要考嘅。嗱，唔需要考嘅人咧有幾種嘅。第一就係18歲或以下嘅人係唔需要考嘅。另外第二種咧就係65歲或以上嘅人係唔需要考嘅。咁仲有第三類係邊樣啊？第三類嘅咧就係一啲身體有缺陷、精神有缺陷嘅朋友，咁佢有醫生紙證明咧就唔需要考噶啦。咁就我嘅分享係得咁多啦。考成點啊？結果係點啊？咁當然就唔係一整張 cert 啦，佢係一個 email send 俾你，會話俾你聽，你 pass 咗啦咁樣咯。咁我都希望大家咧係會考到呢個Life in UK Text 啦。咁pass 咗呢一 part 之後咧，就我哋仲有第二個 mission 就係要準備考呢個B1 英文試啦。詳盡係要點樣準備啊？點啊？我之後咧到我要考之前，我點樣報名？我點樣準備咧？我會再會錄製俾大家睇啦。咁今日嘅分享喺呢一個 Life in UK Test 咧就係咁多啦。咁我哋下一個mission 咧就再見啦。好，而家咧我哋就入嚟呢個 Life in UK Test 個 web 裏邊。咁我哋試下做下啲練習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web 嘅網址。咁裏邊有 exam 1至到 exam 17嘅。咁我哋而家就嚟試下第一個 exam 點樣做啦。嗱。呢度有限時嘅俾練習，咁綠色咧就係啱嘅，紅色就係唔啱嘅。咁
有24條嘅第一個 exam。咁第一條咧，佢就問你點樣成為 BC 或者係永久居民喺英國要負起兩個責任喎。以下係揀邊兩個咧？咁大家望一望，如果唔明嘅，我轉咗個中文俾你睇先。係啦，咁你明白嘅你就揀咯。咁我就會揀第一個啦，第二個啦。咁啊好啦，跟住 check 下睇下啱唔啱喎，綠色。咁係啦，跟住我哋要試埋下一條啦。我哋就要碌落啲撳個 next。跟住第二條，佢問你個 Big Ben 大笨鐘 locate 喺邊度㗎？以下有4個俾你揀，大家覺得係邊一個地方呢？咁我會揀國會咯，啱喎。咁啊係 locate 喺國會嘅大笨鐘。咁啊咁 next 至第二條啦。咁呢條呢，佢大概問你投票權21歲男女係喺邊個年份會有呢個投票權？咁呢度我揀1918啦。咁睇啱啱？哦，唔啱喎，佢紅色就話你唔啱嘅，綠色佢俾翻個啱嘅答案你。咁就如此類推，大家去試試啦。咁啊，希望大家練習多啲就會合格嘅。